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軒地產阿峰，咁今日嚟到中山坦莊呢邊啦，從珠海過嚟咧都係話緊3分鐘一個車程，非常之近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前方咧就係我哋一個摩天輪一個地方啦。平時有好多啲夜市啊，好多小朋友啊過嚟玩嘅。咁今日嚟到我哋一個項目咧就叫一個御風名門嘅，係啦。咁依家賣緊嘅貨咧就好多係啲清盤價啦，都係現樓嚟嘅。我哋依家事不宜遲，有睇咩情況先。咁咧，同大家介紹翻一個御風名門一個區位情況啦。咁從我哋港珠澳過嚟咧，經過一個南灣路、南屏大橋，就過到我哋呢個御風名門啦。車程都係話緊15到20分鐘一個車程。咁至於我哋御風名門，無論話去珠海啦、中山市區一個周邊一個配套咧，都係非常之完善嘅。咁至於我哋一個御風名門咧，行路5分鐘可以去到優特匯啦。咁如果中意去香洲商圈呢邊咧，就係一個三武會員啦。咁似我哋一個前山呢個榕南灣商圈咧，咁呢度都係個商圈嘅，有一個華發商都啦，前山商圈啦就係一個九洲道。咁呢度一個拱北商圈咧就係一個拱北關口啦。似呢啲商圈咧都係話緊15到20分鐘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啦。咁似我哋周邊咧，無論話醫院啊、超市啊，同埋一個家私廣場啊呢啲咧，都應有盡有嘅。咁無論話衣食住行咧，都完全可以匹配到啦。咁再加埋我哋中山坦莊呢邊咧，可以睇翻南坦路啊、寶珠路呢啲咧，都係4通8達嘅。你想去邊度咧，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我哋同大家介紹翻佢嘅沙盤情況先。咁依家可以睇翻啦，我哋依家嘅售樓部位置咧就喺呢個位置，係啦。咁呢度都係正門口啦。咁先呢個成個小區咧，咁佢係分7期開發嘅，有5個門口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東門啦、南門啦，同埋一個西門、北門，係一共有5個出入口嘅。咁依家賣緊嘅現樓咧就係我哋11棟啦。咁佢平均一個面積咧就係81到140幾嘅，係啦。咁佢均價咧就15,000，再加埋佢呢棟咧係現樓嚟嘅。佢呢個26棟咧賣緊咧係89方到110方嘅，係啦。咁似呢個107方咧就係01單位啦，107方一個4房啦，同埋02單位都係107方嘅。咁佢03面積咧就係一個88方啦，同埋04單位109方嘅。咁佢呢邊嘅均價咧就會相對講會平翻少少啦，都要13,500蚊到。咁佢都係差唔多，仲有半年就可以交付啦。咁佢物業費咧都係同11座差唔多嘅，都係2個2一個方，全部係一個住宅用地啦，係啦。再加埋佢成個片區一個園林啊、配套啊都係比較方便啦。再加埋佢有1大城軌站啦、2個快線啦，同埋一個3條主幹道，同埋4大商圈包圍住我哋成個小區嘅。咁我哋依家嚟到26棟一個實體樓啦。咁我睇翻03戶型88.82方嘅3條8啊，5把刀嗱。咁我哋一入到嚟咧都係一個3合1一個智能密碼鎖啦。咁我哋要睇翻從我哋呢個面積開始計咧，嗱都係贈送面積嚟嘅。咁似呢間房咧都係一個贈送面積啦。等於話似呢個差唔多有成6、7個方嘅，都係唔計面積，等於話開發商送俾你嘅。咁呢間房咧自己可以後期做翻一個電競房啦，或者一個書房都係冇問題啦。我哋都可以睇翻我哋成個呢個面積咧都係一個南北通戶型嘅。咁我哋介紹翻廚房先啦。咁呢個廚房咧可以做翻4到8人台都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廚房咧一個 L 型廚房啦，一個洗廁煮一站式，同埋佢一個明窗設計。咁似呢個位置咧，咁佢就係做一個冰箱位置咧，擺起身咧比較隱藏式，比較乾淨企理啦。咁似呢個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咁呢度咧以後就可以擺翻洗衣機啦，呢度晾衫啊，呢啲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出邊嘅景觀咧就係睇翻我哋小區嘅內園啦。咁嗰度咧仲有一個籃球場啦，都係俾大家運動下嘅，記住運動啦。咁至再前少少咧就係我哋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開間咧都係比較開闊啦，一個3.8米一個開間，同埋我哋一個露台位置都係有贈送面積嘅。大家睇翻咁似呢個位置咧都有一個贈送面積啦。出邊嘅景觀咧都係比較開闊啦、開揚啦，同埋係可以睇到一條河嘅，係啦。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一個10樓一個樓層啦。咁我哋依家睇下房間先。咁似呢間房咧做一間客房啦。咁嗰個飄台位置咧都係個贈送面積嚟俾大家嘅。咁呢度咧其實可以再擺翻張1.5米床啦，一個床頭櫃啦，同埋一個衣櫃，都係比較大嘅。咁似呢度咧就有一個乾濕分離一個客位啦，洗手間喺呢度。咁再到嚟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仲有一個套間嘅。咁呢度咧1.8米床啦，2個床頭櫃啦，都係綽綽有餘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呢度咧擺翻個衣櫃位置，同埋呢個一個梳妝台啦，
俾老婆去化妝啊、擺飾品啊最好噶啦。咁呢度咧就做一個乾濕分離一個主人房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109平方一個面積段啦，一個死房嚟嘅。咁似呢個黃色嘅咧陽台啊、入戶花園啊，呢個陽台咧都係剩一半嘅面積嘅。咁似呢度啊呢啲咧全部係送全贈送啦。咁我哋入到嚟咧可以睇翻，咁佢已經係標明咗嘅一個贈送面積，可以從呢個位置入到嚟呢個位置啦，都係贈送俾大家嘅。同埋呢間房嘅面積都係贈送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可以自己利用翻啦，可以做翻房啦。電競房啊，或者書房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啦，或者茶室。咁仲有呢個位置咧，都係贈送面積嚟嘅，係啦。所以話呢個位置咧，基本上呢個戶型咧，特別係呢個御風名門佢送嘅面積咧，基本上佢實用率係達到100%嘅，係啦。再同埋呢度就一個廚房位置啦 ，L 型一個廚房啦，一個洗衣唔係一個冰箱位置啦，同埋呢個抽油煙機啦、燃氣爐啦，同埋呢度位置咧洗切煮一站式，同埋我哋一個270度一個明窗嘅設計，非常之舒服。點話佢就唔驚話廚房會暗啊呢啲位置情況出現咯。咁同埋我哋一個大客廳啦，差唔多有成5米一個大客廳，呢度擺張梳化、一個電視咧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同埋我哋有一個超大一個露台啦，差唔多有7米嘅露台，咁俾大家展示下嗱。從嗰邊咧到嚟呢邊咧有7米一個大陽台，等於話你擺2張麻雀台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同埋咧。出邊嘅下邊嘅景觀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啦，係啦，我哋都可以睇翻。咁呢啲咧全部係贈送面積嚟嘅，係啦，冇花冇假，全部係送俾你嘅，唔使你1分錢。咁我哋再嚟到我呢個房間位置啦，呢個客房第二間客房啦，1.5米床，2個床頭櫃，同埋佢明窗設計咧都係非常之到位啦。咁呢度有洗手間做咗明窗設計啦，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，入邊一個沖涼嘅位置咧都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。咁似呢間房咧，都係睇翻，都係一個1.5米床啦，2個床頭櫃，睇出邊嘅景觀咧，第1樓啦。咁主人房啦，嚟到我哋主人房咧，就係一個套間位置，我哋都可以睇翻呢度擺翻張1.8米床啦，2個床頭櫃，或者呢度擺翻個衣櫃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啊，都係比較舒適啦，比較舒服一個位置。咁呢度咧就一個主人房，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啦。見到所有嘢咧都係交樓標準嚟嘅。咁我哋依家可以睇翻我哋107平方一個4房單位啦，係啦，咁呢邊嘅贈送面積咧都係比較多嘅，咁都係一個3合1一個智能密碼鎖喺呢度啦。咁右手邊咧都係一個贈送嘅面積段啦。咁呢度咧可以做一間書房啦、茶室啦，同埋咧呢度咧就係可以通到一個露台嘅位置嘅。咁呢度咧可以擺翻個洗衣機啦，或者做翻個雜物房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，因為呢間房咧佢啱好通出去露台咧就係一個洗手間，唔係呢個露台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就可以睇翻我哋成面嘅景觀先，可以大家感受下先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廚房啦，廚房呢個超長一個 L 型嘅廚房啦，洗切煮一站式，係啦，同埋仲有個明窗設計，係啦。咁到時候咧有好多啲啲抽油煙機啊、燃氣爐咧，就係一個交流標準嚟嘅。咁呢度咧平時中意飲酒朋友咧都可以學佢咁樣啦，喺呢度做翻個小型一個酒櫃都喺呢度。咁呢度咧仲可以擺翻6到8人台，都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啊，都比較舒服啦、舒適嘅。咁都可以，大家都以後可以覺得話呢個示範單位比較舒服喎，比較舒適喎，以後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做翻自己一個居住一個環境啊，同埋一個家私家電啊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都可以睇翻啦，下邊一個位置咧就係成個小區一個商業街喺呢度啦，係啊，每日人流量咧都係比較多嘅，係啊，同埋對面咧呢左手邊咧就係我哋成個小區嘅園林景觀啦。咁我哋再睇下我哋一個廚房位置同埋一個房間啦。咁我哋可以睇翻呢間啦，就係做一個兒童房啦，同埋一間客房喺呢度。嚇，咁呢個就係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喺呢度啦。咁呢度一個兒童房啦，係啦，嗱呢度平時可以擺一張台啊，擺一張床啊，同埋一個書櫃呢個櫃喺度咧。平時呢個小朋友咧就完全足夠噶啦。咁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都係做一個套房嚟嘅。一入到嚟咧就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依家睇翻我哋一個客房位置啦，咁呢邊咧就一個客房位置啦，1.5米床，一個床頭櫃同埋一個衣櫃。咁似我哋每個房間同埋客廳咧，同埋一個廚房位置咧，同埋一個洗手間位置咧，都係做咗一個明窗嘅設計嘅，所以話佢比較乾爽啦。咁呢度咧就一個
兒童房啦，咁整翻張書台俾平時睇下書啊、畫下畫啊，同埋呢度咧一張床嘅位置同埋一個衣櫃嘅位置啦，係啊，都比較實用嘅，因為呢邊總一個實用面積咧達到係100%嘅。咁呢度有一個主人房、一個洗手間位置啦、乾濕分離啦，同埋一個主人房一個床啦、2個床頭櫃啦，同埋一個衣櫃。咁至於呢邊一個均價咧26座均價咧就13,000到嘅啫，係啦，均價13,000就係110方到140方啦，均價就15,000蚊到。咁似我哋依家26座咧，就交樓時間係今年一個年底交付，均價咧就13,000蚊嘅。咁如果中意呢個小區嘅朋友咧，可以聯繫翻我哋唐生啦，聯繫翻我都可以嘅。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再順手俾埋個 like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。